之後咧，咁啊做個前咯喎。前係點做咧？我哋第一樣嘢縮起個下巴先，將下巴縮後，然後咧兩隻手抱住個頭。我哋隻手咧，大家睇我做一次先啦。隻手唔係咁，咁咪錯。啱咧，隻手係咁樣抱住個頭。然後咧，我哋咧淨係個頭落。我做一次錯㗎。呢個做乜嘢咧？叫做卸力，唔係拉筋嚇。我哋要做咧，淨係個頭落，連個膊頭都唔喐嘅。OK， 大家試下做啦。你做得啱咧，你就發覺由個耳底一路拖到落肩胛咧，掹個頭落去咧，係啊，掹個頭落去。頸好辛苦，扯大啲好痛。如果你係做得啱啦，咁你嗰條耳底嗰個頸嘅部分咧係好緊嘅，甚至痛。你記住，你係人生第一次掹呢組肌肉啊！咁你痛係啱嘅，咁你掹下掹你鬆咗啦，你掹完之後你即時會覺得好舒服嘅。邊個嗌痛嗰啲繼續做，超過10秒。頸骨痛就因為你嗰組肌肉縮短，呢個咧就幫助你頸骨唔痛嘅。但係做嗰個過程咧都會好痛。咁我就請你計下數啦。如果你咁樣做，你頂晒窿，你咪做30秒咯。你用30秒嘅痛換嚟1日24小時嘅唔痛，邊樣着數咧？你自己諗咯，係痛㗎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係一個你康復嘅過程啦，會痛㗎。你甚至今日掹完之後咧，你酸痛幾日㗎。咁你咧就唔使專登抄我電話喎。我呢度痛合理㗎 ，OK。因為你一世人啊，第一次掹佢啫，咁你已經虧待咗佢好多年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你應該每日用完都要每日梳翻佢，咁你就話我已經積存咗幾10年，今日先掹佢啦，咁你又會痛嘅 ，OK。